嗱，不單如此喎，佢哋咧仲係用呢啲牌嚟去點餐㗎。呢個鳳爪真好耐未試過咁靚鳳爪啊！呢個係11蚊啫喎，哇！真係差唔多係我食過最好嘅咁滯。就算佢擺咗咁耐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咧係星期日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佛山啦。咁啊，今日同佢老婆去飲早茶。而家呢個鐘數咧係10:03。咁我哋咧去佛山一個好老字號嘅茶樓，就飲早茶。不過咧有10:03個字啦，可能去到都食中午飯啦嚇。咁啊再嚟，我哋咧前面就係筷子路啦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？喺農曆新年嘅時候啊，我哋咪去睇醒獅嘅嚇，祖廟睇醒獅，睇完醒獅咪大家過嚟筷子路啦。咁啊睇嗰啲人咧寫揮春嗰個地方。我哋開車過嚟嘅路上咧係途經南海千燈湖嘅。咁啊南海千燈湖嗰邊就高新區好靚啦，好多好現代化嘅高樓大廈，好似廣州嘅珠江新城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就好似我哋翻到廣州嘅西關咁樣啦，越秀都唔算，係西關。隨便咧，你都能夠揾到呢種古舊嘅建築物。升平路63號呢個咧就真正算得上係百字年老字號啦。咩1900幾、1910幾嗰啲嘅，不過我手頭上咧冇相關資料，我淨係知道佢咧係真正已經超過100年㗎啦。所以佢嘅牌上邊咧寫住百年老字號，係堅嘢嚟嘅。嗱，就係呢度啊，天海酒家，甚至連隔離呢個眼鏡鋪咧都係1985㗎啊，唔簡單啊，過馬路啦。嗱，嘢未食啫，我哋已經見到啲電話機啦。幾古舊，廣州咧，我諗我見過真係3、4部㗎。嗱，我哋咧就揾到位啦，咧就係坐喺呢啲台度㗎啦。咁啊，據説呢個茶樓咧100幾年，等我揾啲資料俾大家睇下。天海酒家就係今日我哋飲茶嘅地方，大家睇下嚇。佛山曾經的4大酒樓，天海酒家、英聚酒家、三品樓、翠微樓，咁咧1915年開業至今。咁啊，啱先我講4家酒家啊嘛，唯獨得佢係仲喺原址做緊嘢，其他嗰幾間咧，因為拆遷原因咧已經冇咗啦。時至今日啦嚇，100幾年啊，108年、107年啦，真係交關啦，仲老過我阿爺啊，真係，然之後咧呢度嘅點心咧係自己去攞嘅，啊14蚊啊，哇！就好似以前嗰啲茶樓咁啊，自己去攞啊，咪自己沖茶。108年啦，嗱，第一個就試下個牛肉球先啦嚇，黐實喺個碟度咁嘅噃，14蚊。嗱，坐喺我哋對面呢台客咧就講緊麻雀經啦。至於我咧就同大家試下個牛肉球啦。最貴16蚊，呢個就14蚊。喂，次啲上星期喺番禺賓館食到嗰個喎，又係呢啲咁樣咁大粒嘅喎。嗰度咁唔同，嗰度環境好好多，係呢度咧確實同上星期比，呢度環境係真係冇咁好。嗱，老味道啊唔同啊嚇。首先咧同上星期似啲喎，不過感覺上咧好似新鮮啲嚇，感覺上咧裏邊係冇馬蹄，呢度靚啲，芫茜都係多啲嘅。咁但係上星期嗰度咧，佢就有配結汁啊，咁可能呢度都有我哋攞唔到嘅，同埋大粒啲咁多嘅。嗱，不單如此喎，佢哋咧仲係用呢啲牌嚟去點餐㗎。啊，天海酒家食街嗱就係咁樣啦。個老婆猛咁話啲味道好懷舊咁啊，試先啦，我都覺好懷舊，即係真係有少少似咧以前細個，我阿爸第一次帶我去飲茶，牛肉丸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反而咧，餐廳嘅環境真係好似我以前細個。如果我冇記錯，我第一次飲茶咧，應該喺3年尾，我阿爸帶我去嘅。咩2個半定1幾銀錢一碟排骨嗰陣咧，就係呢啲咁樣嘅環境嘅。個牛肉丸裏邊咧，除咗芫茜啊嗰啲正常味咧，仲有一種好似檸檬葉咁嘅味。陳皮，我又係陳皮啊！哇，陳皮真係多變化，怪唔得陳皮賣得咁貴啊！
嗱，食完咗牛肉球，我去攞個布拉腸嚇，係嘛？鳳爪，好。嗱就係呢個位置啊，睇下先。嗱，仲有撈麵嘅喎，咁啊仲有拉腸嘅，咁啊我攞個鳳爪。嗱啲點心咧就係咁樣一籠一籠喺度攞啊，仲有果蒸粽添。我記得啦，嚟佛山咧飲茶係有果蒸粽㗎。咁啊排骨啦、鳳爪啦，我哋呢輪要鳳爪，仲有蝦餃啊。除此之外咧，原來仲有煲仔粥啦，咁你可以揀啲肉片嘅，8搭自選，4兩肉起就免粥底。譬如話你個牛肉片粥，咁咪432蚊，32蚊一碗粥，肉球啊6蚊，再加嘅骨腩啊、皮蛋啊，各種。嗰啲鳳爪冇嚟錯係嘛？咁啊同埋咧，我啱先啊就落咗個腸粉啊。蝦餃啊，陣間仲要食。蝦餃係嘛？唔係，我講埋個腸粉先。啱先要揾部長姐姐落嘅。咁我同佢講話，我要一個牛肉拉腸。佢話咩牛拉腸？牛腸啊嘛。原來咧佛山係叫牛肉腸嘅。食埋呢個牛肉丸先咧。哇！個牛肉丸真係好夠大牙。接落嚟試鳳爪，哇！肥嘟嘟咁嘅喎嚇。好正。同埋咧嗱，大家睇見啦，佢下邊油咧唔會話一鍋油咁嘅，咁啊正常狀態嚟嘅呢種係手工蝦餃。我諗咧，就算呢個係攞貨啊，都係揾翻啲老字號嘅，即係合咗幾廿年嗰種咧。咁啊，至於腸粉啊嗰啲咧，就全部現場做啊，粥啊各種都係有粥嘅，32蚊牛肉粥。呢個係幾錢啊？我都唔記得，同啱先牛肉丸一樣，都係14蚊嘅。係啊，14蚊，啲咧好實淨嘅喎，冇乜話裏邊下邊全部都係花生啊嗰啲咁嘅喎。老婆對呢個好滿意啊，我都係咁話。佢炸得咧夠腍啊，嗰啲汁咧全部入晒去嗰個雞腳嗰度啊，鳳爪嗰度，真係正。嗱，我哋咧就係睇到嗰個，所以決定落布拉腸嘅招牌布拉腸上榜傳統美食。我好期待布拉腸啊！我呢幾集咧影片咧。好似除咗琴晚之外，集集都係食腸粉、絲雲咁滯㗎啦嚇。呢個鳳爪真好，好耐未試過咁靚鳳爪啊！咁佢有啲咁多辣嘅，就並不多嘅。嚴格嚟講咧，嗰啲都唔叫辣，嗰啲叫野味。好味。咁我而家期待緊個腸粉啦，上個腸粉整個蝦餃咁啊，哇！完美啊！呢餐早茶。靚女攞個蝦餃添啊，唔該，蝦餃有冇啊？哎呦，咁啊等陣先喺度等緊嘅時候咧，發現嗰個去攞個蝦餃啦，手工蝦餃咁出名賣晒，咁啊可能等啦，食埋個腸粉先至有咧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又同大家講下嚟呢度嘅交通路線先得啦。咁距離呢度有2個地鐵站係最近嘅，一個就普均北，一個就係祖廟。咁如果你話諗住行路咧，我建議祖廟嚇。嗱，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交通路線就係咁啦。你從呢度沿住筷子路一路行，咁啊行經過蓮花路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去到祖廟路噶啦。咁啊，中間咧就會經過仁壽寺嘅。咁我嘅建議係行路都係一個唔錯選擇，尤其咧仁壽寺可能咧已經係整好咗噶啦。咁啊，大概疫情嗰陣2年之前我嚟過嘅，咁啊經過門口，當時仲整到亂七八糟嘅。如果你話我要坐巴士啊，咁咧就係咁樣嘅，咁啊20幾分鐘，同時間行路嘅時間係差唔多啦。不過咧佛山呢度啊，佢嘅巴士咧其實係幾發達嘅，就唔似話我哋去翻順德啊，甚至乎係南海啊，就冇乜巴士嘅啫。呢度就多嘅，去到呢個叫良緣巴士站，咁啊坐3個站咁去到祖廟啊，祖廟再行過去就係祖廟地鐵站啦。因為始終咧呢度唔同話新城區嘅珠江新城嗰啲，其實你一路行一路咧都係有景睇嘅，所以冇乜所謂，行下路好嘅。至於個老婆咧又去緊揾食啦，揾緊啲好嘢食，等佢鑑別下啦嚇。下次要早啲嚟啊！由於咧，我哋呢啲後生，尤其喺廣州過嚟咧，特別晏。咁咧，佢哋嘅茶市已經準備冇啦。啱先我哋咁就叫粥冇，蝦餃一定唔會再出㗎啦。準備做飯市，呢啲就係老茶樓嘅堅持啦。咁啊，我哋咧終於搶到一個，唔係呢個喎，搶到一籠排骨，就係呢個排骨啦。我哋啲腸粉都到啦噃，好耐未食過呢種腸粉啊，一段一段。呢個係
11蚊啫喎，啊！佢上嗰次買蓮香樓嗰啲嘛，一段睇下呢啲米嘅比例高到，你睇黐到勁喎，布拉腸啊！嚟品鑑下布拉腸係點咧？係咪？唔使落好多燉麵，又可以咁透明咁薄，係嘛？嗱，嗰嚿食過唔同大家講啦。第一，佢裏邊用芫茜，而家好少腸粉鋪會落芫茜嘅。就算你翻到去西關，我哋早幾日食嗰啲咧都唔會落芫茜，唔落菜咧已經係夠正宗嘅。6條腸粉。有6條。咁啊，第二，佢啲牛肉咧係牛肉碎嚟嘅，就唔係牛肉片嘅。喺廣州咧唔係咁容易揾得到嘅啫。你講腸粉店嗰啲啊，堆埋一堆俾你咯。係啊，就算我哋去到呢啲老字號咧，都係等肉片嘅，我就唔係好中意嗰種啊，我唔怕同大家講。所以點解我出去食腸粉咧？如果我知道佢係落肉碎咧，我就一定會叫肉碎。如果我唔知道咧，盡量我會叫雞蛋腸或者豬膶腸，就係咁解嘅。11蚊6條抵喎，圍到2蚊都唔使一條。嗰啲花生油好鬼香，咁啊豉油唔算多嘅嚇。我又記得啦，我以前細個食嗰啲腸粉咧，又係好似係冇咁多豉油嘅，佢唔會話攞啲豉油浸住浸住啲腸粉嘅，就真係食到啲嗰啲腸粉嗰啲米味嘅。哇！啲腸粉我都食到咁嘴刁，睇嚟有排都唔使食腸粉嘅。即係廣州幾間嘢我都俾我食過啦，再食埋佛山呢個。係啊。雖然嗱，我哋唔好講排名啊嚇，但係如果講好食，我哋撇除價錢先，呢個係最好嘅。近期大家有睇我影片就知啦，應該第二係醒記咯嚇，後邊嗰啲就唔好講啦。好食啊嘛，又肚餓，我食埋呢條咁啊，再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有芫茜啦，佢切開兩邊嘅，係啊，即係好似蓮香樓嗰種。有啲仲會咁樣切開嘅。唔係啊，佢幫你裁剪埋個邊，佢收剪。哦，即係裁咗個邊佢。係啊。蓮香樓咪多2條菜咯。哇！咁啊係，蓮香樓多2條菜。大價錢都唔同啦。仲有咧，啱先我哋過嚟呢度發現附近咧，大多數都係嗰啲危樓嚟嘅，即係外人請勿進入啊，會隨時冧嗰種嘅，夠晒年紀啊！好粉啊嘛！佢講緊嗰個芋頭，我啱先試過啦，確實如此。試多嚿排骨先，話呢嚿冇骨嘅。咁啊排骨咧就肯定係有醃過㗎啦。通常咧茶樓咧排骨咧都係有醃過嘅。我食過有啲咧仲會掟粒梅子落去添。咁呢度係冇嘅，嗰個都好細個試過啊。有肉味嘅，雖然有醃過，我哋又埋咗單啦。行過呢度咧，真係學習下傳統鳳凰麗乾卷，即是什麼咧？不知道啊！而且咧呢個餐仲要5選2 9個9啫。嗱，如果俾我5選2，梗係菊花魚加個麗乾卷啦，係嘛？嗱，甚至乎啊，仲有好多菜添啊！柱侯雞嘅100就最貴嘅，咁其他都係話無豬手48都係算比較貴嘅。好耐之前食過一次，你阿七叔帶嚟佛山，好似邊間酒樓食過柱侯雞。咁啊，再嚟仲有石灣菜扒手打魚腐啦。5樓菊花全鯇魚嘅98嚇，咁然之後咧，一出到嚟門口喺對面隨便便，你就可以見到嗰啲鑊耳屋㗎啦。咁啊，我哋往呢個方向行，睇人哋寫揮春啊，爭啲唔記得同大家講使咗幾多錢添。咁我哋係俾咗60蚊嘅最終。咁啊，茶位個老婆話係2個半係嘛？咁即是5蚊雞咧，2個人加埋。咁啊，總共食咗55蚊點心，除咗個腸粉冇肉之外咧，同埋個芋頭唔係肉之外，全部都係肉嚟嘅，真係抵食啊！4大天王都唔算4大天王嘅，但係抵食啦。嗱，當我哋一食飽嗰啲點心之後咧，喺呢度又有個雞仔餅鋪㗎啦。咁啊，上次直播嘅時候都經過一次㗎啦。當時我拎得嘢太多，冇買到嘅啫。仲有咩？仲有花生糖喎。呢個係雜糧餅嚟㗎。雜糧餅。好硬㗎嘛？係咪硬㗎？仲可以俾佢試添。細嚿得啦。細嚿啊，係咁易得㗎啦。嗱呢啲搣開。係搣散嗰啲係㗎啦。一半咧。我食唔到，我唔食。點賣㗎？整斤嚟？20蚊一斤。雞仔餅要唔要啊？雞仔餅係熱氣啲，裏邊仲有糯米糍喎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啱先如果冇去飲茶咧，就喺呢度食嘢㗎啦。
嗱，仲有西樵大餅，咁啊個老婆就叫大福餅嘅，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嚇。仲有呢個啊，細個食過㗎啦，春卷，不過唔夠膽啊！啱啱食完飽晒啦，係啊。咁啊再嚟咧，我哋要咗3個糖沙翁啊，10蚊雞嘅啫。啊，嗱呢個咧就係廣式點心係嘛，糖沙翁啊，佢決定要試試味道。咁啊10蚊4個，係啊，糖沙翁係好難整嘅。佢要咁樣擺住喺度。蛋香味。而且如果出去外邊茶樓咧，呢嚿嘢收你唔平啊！咁啊當然啦，嗰啲就新鮮啲咯。咁呢啲咧就係佢哋阿師傅做好擺咗喺度零售嘅。咁啊啱先就同啲老街坊證實過啦，全部都唔係工廠貨嚟嘅。哇！真係差唔多係我食過最好嘅咁滯啊！就算佢擺咗咁耐，就算呢幾個已經係賣到最後嗰3個都係咁話嘅，有蛋味。不過咧，嗱食咗咁少嘢啫，我哋總結咗一個經驗啊！佛山老城區呢度咧，你一定要早嚟。啱先我哋去嗰個茶樓，人哋係從6點半開始就飲茶㗎啦嚇，咁我哋喺6點半度喺度瞓緊。不過呢個都係，如果你能夠一早嚟到食到最新鮮嘅，食唔翻㗎啦，最好㗎啦，可以咁講嚇。咁然之後咧，一路食住，你就可以過對面睇下阿老師喺度寫大字。咁啊至於我咧，就過年農曆新年應該係正月初7啊，好似就嚟過一次㗎啦。咁啊，佢哋啲字畫都唔係話好貴嘅啫，幾靚啲字啊！撈乜都掂，我最記得嗰個上次。好嗱，我哋又翻嚟蓮花路呢度啦。啱先睇過嗰邊，我哋會往仁壽寺嗰個方向行過去。唔知而家搞好未咧？後邊應記係啊，仁壽寺唔知而家搞成點咧？至於我哋右手邊呢度咧就係蓮花市場啦。咁係我認識佛山啊為數不多比較大嘅市場嚟嘅。有好多菜檔喎。而家呢個鐘數幾點鐘啊？11點半。咁啊都熱鬧啊！呢種有棚半戶外嘅市場嚟嘅，呢啲係有棚嘅番禺係嘛？咁啊係，咁啊點講咧？市中心嗰啲全部都係上晒樓啊！我哋啲市場，咁啊前邊咧就係個廟啊寺啊，我哋去睇下而家搞成點。不過睇上去應該未搞好啊。經過不遠咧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仁壽寺啦。原來咧已經可以入去噶啦。咁啊，我清明時期間入去咩嘅啫噃？不過咧，我哋見到呢個清明期間會拜先人嘅咧，所以都係唔好啦，都係唔好啦，留翻到嚟旅遊時候先至入去啦嚇。放翻。啱啱12點，我哋係準備翻嚟攞車。原來咧，我哋停車呢個位置咧咁靚嘅喎，叫做國粹升平網紅集市。咁啱好12點咧，佢仲打鐘嘅喎，叫做分靈古道。人造都做得幾好睇啊嘛！嗱，話而家呢個鐘數咧就12點，按道理應該好熱鬧嘅啦。但係都大家睇見好似好多老細都未開工喎，嚇！有陣時可能佢哋啱啱開始佈置，就下星期開始熱鬧啩。因為咧過幾日咧就係一個少少嘅1日嘅假期嚟嘅。咁啊過完之後到5.1節啦，可能有多啲遊客過嚟呢度遊玩啦，又幾靚嘅喎。咁應該係未開始嘅，佢應該係佈置咗未開始嘅。如果係可能夜晚黑㗎，個老婆講，唔排除呢個可能啊。咁啊再嚟咧呢度啊係仲有一個教堂㗎，咁啊都喺呢度附近嘅，喺我哋停車附近嘅。可惜我哋嚟得時間唔係太好，咁啊呢啲集市啊檔口就冇開門，咁啊大多數都係食嘢為主啦嚇，烤生蠔。對面呢度咧就賣奶茶嘅應該係。
上邊嗰啲建築物咧似係舊嗰啲保留落嚟嘅，就唔係新嘅。係在佢將個外牆就翻新過。咁啊，仲有呢度仲有一個好正嘅地方咧，就叫做嶺南天地。因為我哋而家過去嶺南天地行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可能夜晚打啲燈上去好睇啲咧。呢個叫做咩話？咩玩古鎮話？永安藥啊，潮玩古鎮網紅集市，仲有永安藥房總行喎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終於翻到嚟升平堂啦。咁呢度咧係一個基督教堂嚟嘅。今朝咧我哋就將車停喺呢度噶啦。咁啊停車嘅時候咧，個老婆仲買手個，仲有信徒喺度做緊禮拜嘅。咁啊門口咧就擺咗好多白鴿。咁然之後喺呢度竟然有個寵物醫院係嘛？哇！好多嗰啲狗仔喎，成車喎，好惡㗎喎，最惡呢種喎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又翻嚟祖廟路呢邊啦。咁啊，我哋喺附近行下啦，可能揾啲嘢食啊，又或者入去嶺南天地裏邊行下嘅。有觀眾就會問啦：喂，我都成日跟住你嚟嶺南天地啦，咁嘅，因為我通常直播嚟咧都係非節假日嘅。今日咧係一個唔落雨嘅星期日，咁咧應該就會好熱鬧嘅。咁啊，去到再講啦嚇，落咗幾日雨，啲人屈住喺最後屋企好辛苦啊嘛。趁住今日唔落雨出嚟玩啊，我哋都出嚟影下人哋喺度玩。嗱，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嚟到祖廟後門。咁啊喺後門呢度崇敬門一出嚟咧，穿過嚟呢度就已經係嶺南天地㗎啦。咁啊又睇下今日有幾熱鬧啊嚇！今次我哋就喺呢度入到嚟咧，就同廣州好多嗰啲大型百貨商場一樣啊，都係有呢啲賣車嘅地方嚟嘅。然之後將鏡頭咧往咗一轉咧，就係呢個酒莊啊，石灣酒莊啊，係咪好反差好大咧嚇？咁呢邊咧就一啱酒，陳太吉酒莊全部擺到滿嘅。咁呢邊咧就一部最新型號嘅車擺住喺呢度，咁啊仲識得自動駕駛嘅添。呢邊嘅酒莊咧就係建於清朝嘉慶年間，最著名嘅就係石灣玉冰燒。咁呢邊咧就係一部嘅靚車啦，譬如話最貴嘅34萬有找棚翼車，即係嗰個車會好似翼咁揭起喎，跟住仲要4年免費充電，每年1500度。正如我影片剛才所講啦，我之前咧都帶觀眾嚟過好幾次㗎啦。不過咧當時就冇咁熱鬧，咁我又喺度再科普一下啦。佢同我哋啱先咧話去停車嗰度咧，嗰個商場差唔多，不過咧呢個就比佢做得比較好嘅，甚至乎我認為喺廣州、佛山嚟講係做得最好添，甚至乎好似永慶坊都未有佢咁勁嘅。咁啊有好多餐廳啦，然之後咧就將啲舊屋保留翻咧，就保留得好足嘅，好似面前呢啲咁，係咪？咁啊至於啲餐飲咧，亦都係好有特色嘅，就唔會話通街都係嗰啲好普通嘅。即使係呢啲咧，佢都係食田雞嘅咧，都係比較高端少少嘅。呢個咧就保濟丸啊，裏邊係飲咖啡嘅，飲唔飲咖啡啊？係啊，真嘅。係啊，真係飲咖啡啊！你飲翻杯啊！嗱，呢度咧就唔係賣保濟丸嘅，呢度咧就係飲咖啡嘅。我哋數碼點單，哇，夠晒新潮喎！睇先，美式21，好啊，美式。呢度咧就之前同大家嚟過，有個簡氏嘅舊居嘅，不過唔知而家仲開翻門未啦？係咪正過啱先嗰度好多咧？呢啲咧保留得好原始嘅。呢隻地磚咧就喺每年呢個時候最值錢㗎啦，就係潮濕嘅時候咧，佢係唔會跣嘅。就算咧倒啲水落去咧，可能呢隻未至於啊，仲有一款勁啲嘅，倒啲水落去咧，佢都會吸收得到好多嘅。就算嗰啲麻石磚咧都會跣啊，會生青頭嘅。啱先嗰種係唔會嘅。
幾次直播咧，我都冇留意呢一個。呢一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已經睇唔到係乜嘢嘅一幅畫啦，係嘛？唔係，佢係題字嚟嘅，應該係嗱，呢度係有題字嘅，呢啲唔拆得嘅。咁我係睇唔到寫咩字嘅上邊嚇。正如啱先所講啦，佢哋係將新同埋舊就融合得好好嘅。咁啊，啱先我哋係睇過啲舊㗎啦，依家面前咧又係一啲新㗎啦。咁啊，始終都係嗰句咧，有遊客好玩好多嘅。我之前幾次嚟咧，冇遊客嘅鋪頭嘅老細咧，唔係好熱情嘅，即係你經過係啊咁樣樣。哇！而家有遊客咧，前面嗰啲賣手工藝品啊嗰啲集市係全部開齊檔啦。嗱，如果有觀眾咧翻到嚟嶺南天地玩喎，冇嘢食，你絕對唔需要擔心啊！好多嘢食。無論一啲比較新派嘅西餐啦，啱先古舊嗰啲冇米粥啊，冇米粥呢度啊，呢度呢度係冇米粥，咁啊食點心㗎啦。前邊係有啲洋人喺度嘆緊佢哋嘅下午茶啦。咁我諗咧，除咗珠江新城以外咧，真係唯有嶺南天地，仲有邊度啊？係可以有咁樣嘅格調㗎啦。嗱，你喺一度食緊西餐嘅時候咧，喺面前咧又見到一個煙通嘅。咁啊，佛山以前咧係好多嗰啲燒陶瓷嘅地方啊嘛，話唔定呢度以前都係燒過陶瓷嘅喎。咁至於呢邊咧，又係一個世界最知名嘅雪糕店啦，啊！仲有新開呢個韓國烤肉店喎。咁然之後咧，正前邊咧仲有一個食雪糕嘅，應該係定係賣糖果嘅。嗱，啱啱我哋見到有嗰啲西餐啊，呢度咧又有順德菜啊。咁雖然呢個係佛山啫，都會有順德菜嘅。咁將鏡頭一轉過嚟呢邊咧，呢邊係食日本料理嘅，好似係啦，冇錯啦。壽喜燒原隻椰子嚟做壽喜燒喎，148蚊一份。冇嘅，唔會有茶樓嘅。點會有茶樓嘅？你食幾錢啊？係嘛？唔得嘅。大多數咧都係呢啲西餐廳嗱，譬如話你係可以坐喺度食下 pizza 啦，飲下果汁啦。原來咧前邊仲有間順德小食嘅。咁咧呢度坐到咁滿咧，似乎可能呢度價錢比較相宜，係有雙皮奶食嘅，好似係嘛？咁啊！如果你話我哋老食客咁樣知道附近邊度仲有嘅，就可能未必喺度排隊嗱。睇下雙皮奶又有啦，係嘛？燒鵝又有啦，但係冇寫價錢。係喎，呢邊有嗱，就係呢個啦。咩啊？拆魚羹38，炒牛奶58，黑松露鮑魚雞118。咁咧，次次咧，我哋上次咧去到嗰個去到咩啊？番禺嗰度嗰啲私房菜，不過就環境就好似嗰度好啲，就靜焗啲啊！呢度就熱鬧啲。咁如果你話中意食粵菜又唔想行遠嘅，呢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。咁然之後咧，正喺佢隔離咧係仲有一個食粵菜嘅地方嘅，我哋就唔該啦。佢係叫做行運樓。咁至於呢度咧就有一個鐘樓，呢個應該係堅嘢嚟喎，做咗好耐喎。正就喺呢度啦。嗱，你一食完小食，咁咧就可以行翻出嚟呢個鐘樓呢度望下上去，咁啊又可以喺度影下相，睇下鑊耳屋啦。嗱，甚至乎咧連民信老鋪都有嘅，都係嗰句啦。我之前咧咪有幾次嚟過嘅，真係冇咁熱鬧。嗰啲餐廳好似好多都冇開，又或者未開呢一曬，我唔係好知啊。嗱，呢個仲有松鶴樓啊，食中菜嘅嚇，食中菜排晒隊㗎嘛。
啊！你睇呢個門，喂，以前就係咁樣敲門㗎，咁樣敲，誒裏邊啲人聽到咯喎，咁佢就會出嚟開門㗎啦。以前就係咁樣敲。都唔係攞依啲嘢，係摔㗎嘛。摔㗎嘛，係嘛？隻門都仲係舊嘅。門舊，但係個功能已經唔同咗㗎啦。嗱，又嚟到一個咧，之前我直播未嚟嘅區域啦，哇咁勁㗎喎嚇！喺度拜天地啊、拜堂啊、成親㗎喎，咁大個喜字咁紅嘅。呢度咧應該係講緊一個古代婚禮嗰啲儀式嘅，嗱咩六禮納徵啊呢啲咧，六禮啊納吉啊，咁然之後咧你仲可以喺度洗靚靚，然之後就出嫁啦，下邊有個銅盤。哦，原來咧呢度係賣嫁女餅嘅，叫做年年萬喜啊，喜萬年年啊，我都唔知點讀啦，應該係左邊讀過右邊嘅，就係咁解啦。喺呢度隔離咧就整個婚嫁屋，呢度咧就整個賣嫁女餅嘅。咁佢哋呢度咧係融合得好好嘅，不單如此，前邊仲有婚姻登記嘅地方添。如果你突然間醒起啊，不如結婚咯，誒你就可以喺度搞掂埋佢嘅啦。跟住喺隔離影係啊，仲可以影埋婚紗相一流啊！咁然之後隔離呢度咧就係呢個月子中心啦。當然你結咗婚之後要生 BB 啊嘛，就喺度 book 埋佢，可能佢一條龍服務再平啲都唔出奇嘅。好啦，咁呢度基本上我哋都睇晒啦，我哋亦都要去揾少少嘢食。就去翻祖廟後邊嗰度，咁有3間連埋一齊嘅，一個係民信，一個係聖應記，一個係食煎餃嗰個叫咩話？我都唔記得咗，上次食過嘅。係北香園，3間連埋一齊嘅，我哋去到嗰度再決定食邊間。咁啊而家暫時諗就係想去北香園多嘅。又有觀眾就會問啦，咁啊究竟呢度交通路線係點咧？非常簡單，就係祖廟站啦，係啊。咁你去到祖廟站下邊咧，你問工作人員都知道邊個出口㗎啦，就唔需要多講。我俾你哋嘅建議係咁樣樣嘅。如果你時間係可以好早起到身嘅，喺廣州過嚟，假設我係咁樣樣啊，你先去我哋今朝講嗰度飲個茶先。嗰度飲茶好啊！嗰度飲茶咧就夠晒懷舊，可能係你哋以前喺廣州住嗰陣咧嗰種感覺你係絕對揾得到。然之後食飽飽啦，你中意行過嚟又得。你中意打部的士過嚟又得，你中意踩單車過嚟都得。咁啊，行路咧就大概20分鐘就行得到噶啦。而喺沿途可以行下筷子路，睇下啲古舊嘅嘢。過到嚟呢度睇下新潮嘅。咁然之後，如果你我唔中意睇呢啲，直接入祖廟裏邊行又得，18蚊一張飛，就係咁啊。呢度就係新舊結合嘅地方啦。咁至於飲食咧，除非你係好中意食裏邊嗰啲嚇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想食小食，其實好似我哋依家咁樣樣，你依家可以行翻過去城門頭嗰邊，喺度行個7分鐘，咁啊有我3間，我啱先講嗰3間佛山小食老字號啦，都算係嘛，咁啊就基本上係咁啦。我哋而家過去再同大家慢慢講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呢度食啲小食，咁啊呢度主力咧就食餃子嘅。上樓啦，上樓啦！好嗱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就揾到位啦，係咪好醒咧？過嚟呢度，從啱先祖廟行過嚟，大概5-6分鐘左右啦，大概就係咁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不單如此喎，有位仲要平仲要大份啦，唉，呢個係值得食嘅嗱，要煎餃細份一個，呢個係5隻，兩個唔同嘅喎。嗱，呢個。咁啊，要個粉麵定點啊？飯定係咩？飯啦，好啊。嗱，啱先咧，我哋就落咗單啦，好快手啊，就過嚟落單㗎啦。咁啊，有呢啲點心嘅，糯米糍、馬拉糕，各種都有。仲有嗱，呢個係饅頭嚟㗎嚇。咁啊，倫教糕個半啲，全部都係1蚊、2蚊、1蚊2蚊嚇。牛肉球都6蚊2個啫。跟住翻過嚟呢邊就係飯同埋燉湯。咁我哋要咗個竹絲雞湯嘅，咁啊仲有呢個蒸飯，
蒸飯都好好啊！我知道佢哋啲粥粉麵飯就係呢啲啦啊，咁啊雲吞麵啊各種啦。不過重點咧就係呢一邊啊，呢一邊咧餃子就係佢哋最值得要食嘅。咁啊今次咧我醒啦，冇要份大嘅。上次咧我直播完喎，非常肚餓。咁咧然之後要咗一份10隻嘅，食唔晒。係啊，傻啦！咁所以今次就醒咗啦，要5隻嘅。咁啊，要個傳統啲嘅。如果你哋唔想要傳統嘅咧，可以叫呢個紫蘇煎餃都得嘅，就係咁樣樣啦，就係拳頭咁大隻煎餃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啲煎餃咧啱啱煎好，就喺樓下嘅啫。咁同埋咧係要落少少呢個蒜蓉辣醬。好嘅，我試下啦，韭菜煎餃我至愛啊！哇，你一煎到呢度〜幾靚？你要黑醋定紫醋啊？唔知啊，點啲醋同埋辣椒醬。加少少黑呢個。啲餃子咧一定要點滿呢啲辣椒醬同埋醋，咁就最好食㗎啦，又夠脆卜卜喎。乜嘢？係咩？哦。兩間咧。啱先我哋未去嶺南邊地之前咧，係12點鐘到啦，坐滿人啊。而家呢個鐘數2點鐘啊，梗係冇乜人啦。係啊，下午茶餐係咪？食完鹹嘅咧，我哋嚟試下甜㗎啦。呢個似啲上次我哋喺大笨象見到嗰種薩琪瑪喎，佢係裏邊係唔多糖漿嘅。廣州食到嗰啲係好多糖漿嘅，大部分都。呢種咧，我相信就係佛山薩琪瑪嘅味道啊！冇話廣州嗰啲外皮嗰啲咧咁硬咁脆嘅，係軟軟糯糯一啲，唔係好多糖啊。至少睇上去唔係喺外皮咁多糖，食落口感都唔會話太差嘅。就係咁樣樣。似起上次我哋喺大笨象食到嗰啲。其實喺度都幾多嘢食嘅，慢慢揾都要。仲要價錢唔貴喎，呢度2粒糯米糍啱先。老婆食咗1粒，我嘅，大家估下幾錢？係3蚊雞2粒啊！喺廣州你係買唔到。哇！佢裏邊嗰啲咧係蓮蓉嚟㗎，好食啊！哇！燉湯又嚟埋咯喎，竹絲雞咁補啊！琴日見咗人哋斬竹絲雞，今日係飲竹絲雞湯。自己唔煲咯。係啊，哇！又有花旗參喎，多料喎。竹絲雞，北啲嚟嗰度，你神中。你嚟北，你自己北。仲有個飯添啊！哇，真係豐富啊！哇，幾多？呢餐可能50零蚊搞掂。好，最後嘅嘢咧就上埋嚟啦。啱先咧，靚女上菜嘅時候，我哋奇怪，明明冇叫呢個豬紅湯同埋生菜㗎。咁因為我哋諗住話，哎呀都冇乜所謂啦，係嘛？真係食唔晒，最多牛腩打包啊，食晒呢啲佢，菜食晒佢，或者可能自己聽錯講錯咧，係咪先？後面問清楚，唔係26蚊呢個餐咧，係包括一個牛腩蒸飯啦，一個生菜啦，同埋一碗豬紅湯嘅，連湯都有2碗喎。我飲咗呢個湯先啦，好唔好？我就飲咗個花旗參烏雞湯先，哇！如果個豬紅湯飲唔晒，打包翻去俾個女，個女好中意飲豬紅湯。哇！好濃花旗參味，好濃，最濃就係花旗參味。我都話飲到哇！好濃啊！幾錢話？呢個6定10零蚊啦，總之就抵飲啊！哇！你睇下嗰啲烏雞係嘛？琴日我哋去買啊，幾錢啊？前邊嗰個記啊，嗰半隻烏雞啊，都20幾蚊啦。喺我仲飲緊個湯嘅時候咧，老婆已經開始食飯啦。佢係蒸飯。蒸飯嚟嘅，啲飯底幾靚，缽仔飯。我都好耐未食過靚蒸飯。我有一段時間喺二路翻工嘅時候咧，中午就係經常都會食蒸飯，一係就呢一款啦，牛腩啦，一係就肉片嘅榨菜肉片嘅，抵食喎，26蚊。你喺廣州真係好難嘅，打死人嘅，門口排隊都排到你驚啊！又有菜又有湯。咁啊豬紅湯啊6蚊啊。試下個飯先啦。牛腩仲要。嗰啲牛腩又唔少喎，嚇。抵食。就係咁啦。
佢啲牛腩好香嘅，佢唔係話全部都係咧呢種好瘦好韌嗰啲種嘅，啊大部分咧都係呢啲好腍嘅，有肥肉有筋呢一種嘅。咁佢食起身咧就唔會話煙煙韌韌啊，咬唔入啊，黐住晒啲牙咯，咁絕對唔會嘅，啊26蚊嘅喎。當佢啲花椒、八角啊、胡椒粉啊、剩下嗰啲味咧落咗個飯嗰度咧，淨係食個飯都已經好香。豬腳牛腩啦，值得嚟，真係值得嚟。咁啊，仲有咧，佢其實有好多分店。上次今朝我哋咧經過去嗰個筷子街喺嗰個飲茶叫咩？天海隔離咧已經有2間嘅。哇！我諗我食晒呢個飯都飽啦，真係重溫到以前咧嗰種中午食飯咧，食個蒸飯。我覺得以前咧佢哋我食嗰個蒸飯啊，佢擺一塊荷葉喺下邊，咁啊佢嘅目的係令佢熟得快啲嘅。呢個就唔係用荷葉，嗰個缽擺喺一個蒸籠上邊蒸嘅。咁啊大多數咁樣嘅蒸飯咧，尤其係牛腩啊更加添啊。如果你話我冇所謂等耐啲嘅。咁咧就佢現蒸嘅，有啲係真係現蒸嘅。咁啊有啲咧就係後期擺落去嘅。牛腩咧你就後期擺落去冇所謂，但係都唔通佢2蚊牛腩咧講你都唔信啦。咁啊牛腩粉出嚟㗎嘛。咁另外咧呢個時段咧飯咧應該係現蒸嘅，因為佢冇理由蒸咁耐嘅嚇。因為呢個唔係繁忙時段啦。如果到繁忙時段蒸極都蒸定都係好正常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個飯咧我哋等得最耐嘅嚇。講明佢有堅持啦。嗱，如果廣州嗰啲小食店咧，一樣係25蚊、26蚊咁計啊，個飯係一樣嘅，我假設。咁咧菜咧係會擺喺面頭嘅，就唔會另外攞個碟上嘅。就算有湯都好咧，好有可能係自己去畢，同埋咧係一定唔會有豬紅嘅。蛋花湯。咁啊，廣州嗰啲例湯講得難聽啲就叫做洗鑊水。我哋以前就叫洗鑊水係嘛？就係咁啦。咁呢度咧成嚿豬紅俾你埋你嘅。豬紅咧我一定食唔晒㗎啦。我就打包翻去俾個女，我翻去再食埋啲飯，咁啊食埋飯再講。最後咧都係忍唔住啦，我要食埋呢個豬紅。食豬紅咧係咁嘅，食豬紅咧，係要落啲胡椒粉嘅少少啦。冇腥味啊？唔係落少少好味啲嘅。係。好彩啱先我哋行咗好多路啫。又踩單車又行路。好食喎！佢正常味道咯，同埋唔會好容易一咬啊就碎。啊！我喺廣州食過嗰啲已經做得好好啦，但係佢更似一個啫喱，呢個就真係唔似啊。好食啊！又話有個觀眾講話新加坡冇呢啲食。係咩？有咁嘅？啊！佢話佢哋個總理唔俾佢哋食呢啲。唔係啊，好健康㗎呢啲。呢啲清除咗身體裏邊嗰啲塵啊，嗰啲污糟嘢㗎嘛，係嘛？好，咁我去埋單啦嚇，埋單就翻廣州。哦，嗱呢個就係價錢係嘛？幾錢啊？啲老字號都係攞呢啲咁嘅。12、15呢個3+3係嗰個點心，呢度6蚊啊，6蚊就冇貼喺呢度，咁啊即係27加6，咁啊哇抵啊，50蚊又搞掂。我哋今朝咧喺嗰個飲茶使60蚊，啊買嗰袋餅都計埋啦38啊，其實嚴格嚟講唔計得嘅。仲喺度，仲食下，今晚仲翻去俾個女食。咁呢度咧就50零蚊啦，咁啊今日120蚊就搞掂啦啊！成日停埋車，停車使咗幾錢啊？使咗6蚊雞。玩咗一日食咗一日。如果講到夠平啊、夠抵食咧，一定係嚟佛山嘅，係嘛？總料呢個。好嗱，我哋最終埋單係59蚊，連埋今朝早60蚊，咁啊120蚊啊，搞掂一餐啦嚇！嗰啲西餅我唔計得嘅，即係嗰個唔係西餅，嗰個糖沙翁啊。咁啊，嗰啲係攞翻屋企食嘅。咁啊，再嚟啊！啱先咧，我哋睇見啊，原來北香園啊已經係60年歷史嘅啦。我哋今日啊行運呢個西關行運呢個佛山附近咧，呢啲老字號嘅餐廳啊，攬埋都100年啊、60年啊呢啲咁啊，係嘛？100年、60年都唔算啦，佢仲要係平啊。係啦，仲要係平啊嘛，唔似我哋廣州嗰啲咁有咁耐歷史嗰啲咧，通常都好貴嘅。好貴啦，啲老字號唔多。嘅真係唔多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各位觀眾下集見，拜拜。